燒教咧會請五龍入宅嘅方式，提升你環境嘅氣場，氣場順你就百業升嘅。嗱，五行香最緊要有一樣咧，就話將五龍嘅真氣、出邊嘅財氣引導佢翻嚟你間屋嗰度，令到嗰度嘅財氣可以喺個地方停留，咁你就可以將你自己嘅運氣啊各方面提高啦。龍喺古代嚟講，一路代表權力同埋銀紙嘅，咁佢引導到佢一間屋嗰度咧，你間屋嘅財運同埋個權力運同埋各方面嘅嘢都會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哋要先明白咧，香係同一個空間一種溝通嘅橋梁。每一個方向嘅香咧都有唔同嘅香味，甚至到唔同嘅顏色嘅。我哋舉一個例嚟講啦，咁啊喺呢個東南西北位裏頭咧，東面係代表木嘅，南面係屬於火嚟嘅，西面係屬於金嘅，北面係屬於水嘅，中央咧就係屬於土嘅。咁呢個係一間屋裏頭啦。如果個師傅嚟擺陣，將外面嘅五龍真氣引入你間屋度，咁個五龍真氣入咗嚟啦，既然帶咗財同埋權力喺你間屋度，佢到底聚喺邊個地方度咧？呢個好緊要啦。呢個就係用我哋嘅五行香去引導佢歸動去一個地方嚟聚集嘅。咁啊，通常上嚟講咧，如果你屋企有神台，咁你自然咧就會有個香爐嘅。咁個香爐咧喺當你引導到五龍真氣入到嚟間屋咧，呢個香爐就係呢個五龍喺度聚氣嘅地方啊。咁所以你一定要俾佢清楚咗呢一個香爐裏頭邊一個位置係東南西北，咁然後將五個唔同顏色嘅香咧都放喺呢度，以引導嗰個正式嘅龍咧歸為翻呢一個位置度，唔會搞錯。如果你東面咧係屬木嘅，咁你引咗條火龍落去咧，咁啊自然咧就會有好大問題啦，燒都燒死啦。咁啊如果係金嘅，你走條水龍落就冚都冚埋，咁你就變咗唔啱方位啦。咁所以咧喺呢個地方嚟到嘅時候，佢就會喺呢度聚集。當佢聚集一齊嘅時候，你間屋咧個運咧就越嚟越高，越嚟越好噶啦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要，五行香嘅用法咧睇上嚟簡單，其實係好重要嘅，因為佢唔會帶錯咗財神入錯咗位置，入錯咗門口，入錯聚集嘅地方。咁你個香就跟住東南西北位放落去，按照個顏色，好似我正話講啦，東方屬木就放綠色嘅香，南方屬火就放紅色嘅香，西方屬金你就放金色嘅香，北方屬水就紫色或者藍色嘅香，咁啊中間屬土咧就送黃色嘅香啦。假如咧聽我講咧未必好明嘅時候咧，我哋本身有一串唔書，咁呢度有解釋咗俾你聽係點樣清楚用法噶啦。假如咧你分唔清楚東南西北個位置咧，好簡單，入邊都有一個指南針喺度，你只要將佢放喺你嘅香爐個旁邊嗰度，佢就會分得好清楚俾你睇到。咁啊第二咧喺我哋個盒裏頭咧就仲有一個香座嘅喎，香座就方便點咧？有時你出門啊或者去啲某個地方，咁你想裝嘅時候你好誠心嘅，咁就可以放喺香座嗰度，亦都有東南西北之分嘅嚇。咁你最主要一樣，你知道你個方向喺邊度就得㗎啦。